家好，歡迎嚟到姚宗儀文化館特別節目《一機一鏡繽紛樂》，我係阿 Jo 啊，我係 Gilbert，Hello。我哋嚟做乜啊？嚟呢度錄影咯，講嘢咯。你咧？一樣咯，牙痕啫嘛，係咪？牙痕啲咩嘢咧？牙痕就係話點解我哋都係攝影人？點解一路鍥而不捨咁去影相？究竟中間有啲咩咁過癮嘅嘢？所以我哋純粹淨係想同大家分享咁快門嗰刻，其實有咩咁享受啫？係啦，咁就我哋將會請嚟其他嘉賓啦，係啦，咁就分享唔同攝影範疇，即係佢哋嘅享受啲咩嘢㗎？冇錯。首先第一樣大家要留意到咧，其實我同 Gilbert 咧冇咩夾嘅，梗係唔夾啦！你冇頭髮，我幾多頭髮？OK，all right。咁第二樣冇咁重要嘅嘢咧，就係 Gilbert 係影彩色啦，我係影黑白。咁佢係對畫意㗎，我係紀實嘅，所以基本上咧就即係河水都犯井水，啱唔啱啊？咁河水有時候溝井水嘅喎。明白。OK， 高人。但係我哋兩個夾埋之後咧，就發覺咧其實可以涵攝唔同嘅攝影範疇 ，all right。冇錯。所以就係希望大家坐喺度。咁但係如果大家瞓唔着嘅話，就希望你臨瞓前咧睇呢個節目，我包你5分鐘之內你可以瞓㗎。OK。嗱，而家一開始咧，不如俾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啊。係。我就係坊間所講嘅咩萊卡達人啊，即係我知你有個朵㗎，冇嘢㗎。咁咧就係因為我用咗徠卡影菲林都20-30年，俾我講埋你個朵好唔好啊？咩朵啊？你個朵就叫做香港捕獵蟲嘅後人嘛。係啊，你唔好話俾我阿爸聽啊 ，OK， 即係我媽同我法國仔生咗嚟。嗱，咁不如我就同大家先分享一啲我嘅所謂用徠卡影、用菲林影嘅照片，然後我再做下一步啦，好唔好？好。嗱，咁我哋而家開始睇睇咯喎。好啊。嗱，呢幅第一幅啦，就係喺個布廠 ，OK，印度布廠裏邊影嘅。咁你會見到咧，就係其實嗰啲一張台咧，嗰啲人咧就放晒好長嘅布，然後就絲網印刷，印完之後咧就掛咗喺上邊晾乾嘅。咁呢位仁兄咧，其實就係晾完嗰塊布咧，跳過第二張台又晾第二塊布。想問你一個問題，點解張相你唔影彩色咧？咁色彩斑斕，你影黑白咧？嗰陣時我淨係打黑白菲林啫嘛，轉唔到彩色啦，係咪？係啦。咁大家留意下咧，其實就好惡影嘅，因為啲光喺出邊好似搽眼大背光，但係即係都仍然可以近啲布咧，啲反差得幾好。咁呢個就係萊卡嘅威力啦。又或者喺呢度係個棉花嘅工場，咁佢哋就將啲棉花整落個袋度，好戇居嘅。咁你見到遠度咧，其實個窗門嚟嘅，咁只不過咧就係有啲太陽光射入嚟，好似耶穌光。嗰個位好難掌握嘅喎。問題就係裏邊真係好污糟啊！即係你如果唔污糟咧，啲空氣咧，我哋出唔到條線嘅。咁我喺裏邊影完之後咧，基本上出去咧就開始咳，跟住就發咗燒2日。係啊，即係死唔會翻嚟啦。但係所以用徠卡其中一樣，我哋發覺就係喺暗位裏邊咧影人物咧，真係好出色下嘅。嗱，呢度咧就係另外一度印度地方啦，唔講得出嚟嘅，因為佢個英文全名係 DIU 啊，真係唔好講啦，OK。咁就係其實係7-8月嗰陣時咧休漁期，咁啲捕魚啲船咧就翻去港口度，有成200隻咁多嘅，咁咧我嚟維修嘅，咁喺個 trip 裏邊咧，基本上我就喺200個船嘅船底咧行嚟行幾日嘅，咁你會見到嗰啲人咧一路喺度維修，咁係另外一個世界嚟嘅。喺嗰啲地方其實個光暗反差好大，因為每架船咧都蓋住個天㗎嘛。咁你兩面捐嚟捐去，咁所以拿住徠卡其中樂趣咧就係你唔怕暗嘅，你唔怕反差高嘅，你乜嘢都影得清楚，光嘅，暗嘅又影翻嘅，啲層次好靚，好舒服下嘅。係啊。呢度就係馬尼拉嗰啲貧民區啊。咁我搭個的士去嗰時咧，個的士司機仲好心問我喎，問我身上有冇手槍。點解咧？佢話如果你冇手槍就唔好入嗰條街啦。但係入咗就好舒服嘅。咁譬如呢個係貨車底嚟㗎，啲細路仔即係我覺得好安全啦，係咪啊？貨車底冇乜光㗎啫喎。又係啦，因為用徠卡嘛，OK，就係全部係弱光攝影，就係嗰陣時佢去做嘅嘢咯。咁呢啲細路仔玩到我叫佢就其實喺度即係叫賣弄風情喺度學緊啦啫，我咁講嘢嚇。好得意㗎，好舒服嘅，同佢哋一齊嗰陣時。
又或者係呢度啊嗱，呢個就係印度啲布廠嚟㗎啦。其實好惡影㗎，啲布係白色㗎，但係啲人黑面掹㗎。係啊，但係喺幅相裏邊咧，白嘅又唔會爆啦。啲工人嘅皮膚啊，亦可以呈現翻出嚟啊。咁所以成個好似個舞台喺度跳緊舞咁。即係佢俾咗我嘅氣氛就係咁。啲布咧留意下，好舒服嘅，所以層次都好靚。係啊，唔硬嘅，即係唔會好似塑膠咁樣嘅。所以你令到你覺得睇埋落去之後，連個溫度都冇咁熱嘅。OK。咁呢度係尼泊爾啦，咁尼泊爾啲舊街就喺呢個叫巴登堡啊，即係離開呢個加德滿都一個鐘頭啊。咁喺呢條巷度好舒服噶啦，你妹妹就望到我啦，即係我呢啲咁嘅佬咧，叔輩咧見到妹妹望咧好有 standing 啊嘛。拎相機都望住你啦，唔好話望我得唔得啫？咁嗱，咁 and then 左邊嗰邊咧又幾個細路仔行出嚟喎，遠遠咧留意下有啲羊啊，咁啊遠遠細路仔行過去喎。咁而家喺我呢邊剩翻我呢個人，所以喺呢幅相裏邊咧。OK， 周圍咧發覺好熱鬧，對我嚟講，即係城市一個城市應該咁樣嘅，即係互相可以即係互相交流係有笑容㗎咁樣，係可以一齊並存啊咁，即係好安樂嗰啲地方。咁又係啦，嗱，拉卡喺呢巷裏邊其實好暗，咁但係佢又影到呢樣嘢。哇！呢張，呢個咧就係一個菲律賓嘅西班牙裔嘅女士啊，咁佢係學跳啊佛朗明高啊，咁我喺個學校裏邊咧，我就幫手影下相。但係呢個學生好靚，咁所以佢行出去嗰時，我哋話太太你好靚，可唔可以俾我同你影下相咁？咁嗰陣時已經入咗架私家車裏邊㗎，咁佢話好啊，但係佢又唔行出嚟喎。哦，結果喺個玻璃窗入邊㗎喎。係入咗去㗎，佢係打開個門嘅。哦。咁結果我就喺出邊單腳跪低喺行人路裏邊。哦。咁但係咧，佢個司機啊同埋個保鏢分別兩個人就企喺我後邊啦，驚死我真係會襲擊呢位女士咁啊！咁我就跪喺個行人路嗰度影入去架車度。哇！呢隻眼啲光靚啊，同埋啲 detail 真係拉卡先做到。係啊，嗰陣時就係呢樣嘢。嗰陣時用支80嘅呢個。咁我哋呢啲就係所謂我哋講嘅萊卡達人啦。係啊，喺我哋嗰個年代咧，揸拉卡就唔揸 Canon 唔揸 Nikon 嘅，即係冇啊，根本唔同層次。係啊係啊，啱先啊，第一層次就係有冇錢嘅層次啦，係咪？揸拉卡上等人啦。嗰陣時我用咗1個月嘅人工買一架相機，我1個月都買唔到添嗰陣時。好啦，第二方面就佢表現嘅層次又唔同啦，咁所以梗係非一般嘅，唔可以比即係 compare 嘅呢啲嘢啊。嗱咁所以直數2年前咧 ，Nikon 咧出到新嘅系統叫 Nikon Z 啊嘛，即係無反。係咁嗰陣時我哋而家笑佢啦，人哋出咗幾年啦，係咪？你而家臨尾先攞嚟架笑，咁所以我抱住呢啲咁衰嘅心態，明唔明啊？再睇下你個 promo 係做咩先，即係純粹為咗八卦嘅啫。呢個嘢結果咧係呢群影嘅，係啦。咁啊喺一個 video 裏邊嗱，個 video 咧下邊會有連結咧，大家可以撳一撳嘅。咁你會見到呢個 video 打2分鐘，拍得好靚。咁我就而家影個 screen，OK， 俾大家睇下，即係有幾幅啦嚇。一開始嗰陣時咧，Nikon 打出嚟個 video 打出嚟呢個 moments 嘅嗰個片刻嗰一刻，我即刻打個突。喂，嗰一刻決定性一刻，擺到明係法國佬捕獵蟲。啱啊！攞拉卡係嗰班人噶嘛，幾時會 Nikon 講我哋決定性一刻啊？冇錯。咁我所以大家打一突。第二咧，留意下，好多時係暗位嘅拍攝啦。睇下第二幅相，留意下。佢拍人物嘅喎，有金邊嘅喎，明唔明啊？佢嘅面龐咧有啲光。我雖然呢個係個 video，佢哋即係當然係打燈啦，自己係咪？但係佢哋話係用晒 Nikon 鏡拍嘅喎。哇！Nikon 鏡可以將個面部表現得咁靚嘅咩？再跟住落，佢又回述翻佢嘅細個做妹妹嗰陣時，好甜蜜，好 sweet 啊！喂，呢張相唔似 Nikon 喎，係啦，你似 Canon 喎。唔係個 point 就係你用 Nikon 咁油啦，咁鬆呢啲嘢，係啦，冇錯。打雀啊，影 sports 啊，體育呢啲嘢嚟噶嘛？幾時影妹妹啊？係咪 landscape 啦？係啊嚇！嗱，再睇下嗱，大背光明啊！佢喺度自己練跳舞嗰時，喺度攰到瞓喺度，成個哇咁嗰啲光暗乜反差，紅就大家睇，其實佢隻腳有啲金邊咧仲出嚟。跟住嗱，突然見到啦，弱光下攝影啊，嗰啲汗啊、塊面嘅光澤啊咁樣，全部。所以我一路睇個 video 係短2分鐘，但係發覺咦唔對路，即係對我呢啲人嚟講，好似你講想向拉卡宣戰啊！
臨到 video 最尾嗰度，佢直情打一句出嚟 ，every single moment is an experience。俾我改少少翻譯，改少少啦。佢係任何每一刻，其實都係等待緊我哋去體驗。佢一路講嗰刻喎，咁我發覺好唔妥啊！但係佢個 video 我知道係人造光嚟嘅，即係拍戲啊嘛呢啲。係啊，但係個鏡頭嘅質素係好重要啊嘛，佢影到嗰啲暗位喎，影到個皮膚，所以留意下弱光攝影啦，人文攝影影人啦，咁奇怪嘅係嘛？皮膚啦，咁呢啲完全似乎係以前啊，係拉卡話晒事噶嘛。但係而家發生咩事咧？咁你有冇去自己做實驗啊？1年前咧，我有機會咧就用呢套系統，咁就同明州屋企拍一套特輯，叫即係你影嘅呢啲，就唔係佢官方嘅，唔係㗎啦。呢個係個明州嗰個封面故事，我哋班後生仔。咁嗱，呢個係巴基斯坦叫 Sasha 嗱，呢度係尖東啦，即係喺個街頭裏邊，喺個街燈下邊就咁影出嚟。嗱，我放大俾大家睇下成件事啊！睇下佢塊面有光澤喎，個嘴唇濕喎，隻眼有少少濕嘅，咪眼嗰隻眼色眼裏邊都好似有少少光咁樣喎。即係右眼嗰個 detail 現翻出嚟，係啦，暗位嚟㗎嘛嗰個。係啊，但係冇可能喎，呢個即係我用支就咁50mm，即係好標準鏡影嘅。嗱，呢支係用支人像85同佢影仔喺日頭嘅自然光底下。哇！成塊面嗰個立體感就出咗嚟，我完全好驚訝呢度。咁另外跟住咧，我就去同呢位叫 Kelly 嘅妹妹 OK 去做訪問。咁佢係中大畢業嘅大學生 OK 讀地理系，然後走去做農夫。而家做個小龍女啫。咁佢而家咧就喺隔住一個網喺另外一邊咧掘緊啲嘢。係。咁個太陽咧就係大背光喺嗰邊射過嚟，所以咧佢個影咧就佢做緊嘢，但係佢個影咧就投落個網嗰度啊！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咦？呢個唔係雙重曝光嚟㗎喎，一幅個啊，純粹個影打落。個影同埋。咁最得意留意啦，就係佢個衫裏邊喺個影裏邊㗎嘛，但係啲衫嗰啲質感啊、嗰啲摺痕咧，完全都見得翻，所以睇落好舒服㗎。Alright，咁呢支鏡我又攞去越南啦，呢啲工廠裏邊影啦，好得眼光管啦，同埋間黃絲嘅燈就係咁好少咯。咁但係好通透，成個做得好舒服㗎。Alright，咁我又再試啦。OK， 今次試咧就用支佢嗰支14至30 zoom 啊，即係應該好硬嘅鏡頭，係專係影建築物啊或者係風光㗎啦，係嘛？嗱，你見到喺度個太陽喺後邊係完全大背光嚟，我就係要個人行嗰度，佢哋影好靚所以但我冇諗過佢後邊個背景可以一條光乜都見到晒嘅喎。即係有暗位咯 ，alright 嗱，呢個就喺個歌劇院巴黎歌劇院影嘅，咁呢個老師咧就帶啲小學生團喺度講解嘅。咁留意下成個歌劇院，留意下嗰啲雕刻咧好清楚。如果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喺個老師嗰邊嘅，你睇下老師後邊嗰條柱咧就咁簡單啦，係咪啊？係立體感喎，但係個老師留意下佢其實去晒金邊，我哋呢邊係冇光噶嘛，但係佢面校裏邊咧仍然係好清楚見到出嚟嘅。所以而家我發覺一樣嘢就係點解我會影相啊？因為真係世事難料 ，OK， 永遠都有新發現嘅。我哋嗰個年代點會即係揸徠卡30年前點會諗住話有一日我拿住個 Nikon 咁又影人㗎嘛？但係世事就係咁，唔單止係個世界變啦，我自己個審美眼光啦，我自己嘅人生觀啦，我自己內心嘅追求啦，其實都變嘅。所以永遠你影就算影同一個人，你見到嘅嘢都唔同啊。所以攝影對我嚟講最吸引嘅地方就係不停有新發現啊！咁先至有樂趣嘛，咁先至可以 keep 到你嗰團火一路起嘛，係啊，即係好似我咁啦。嗱，你又唔同啦，你係花花公子嚟噶嘛？呢啲人哋俾面啫。係啦，咁咧嗱，點解係佢係卓係花花公子咧？同大家講啊！嗱，點解叫花花公子咧？因為我專門影花，我係最得意嘅作品，亦係喺花卉攝影之中得到出嚟嘅。咁所以咧，坊間啲朋友咧，咁就俾一個名我，咁啊俾一個唔知咩名我，我話唔好，呢啲名太過
即係太過文雅、太過盛啦，我不如就咁啦，叫我做花花公子啦。咁你識嘅人就知道我中意影花咯，唔識嘅人咪以為我實滾咯。咁我下次咧就由你 OK 講下你啲花嘅相。好啊，好啊，咁啊，大家交流下啦，好嘛？好啦，咁下下次見喎。 OK，拜拜拜。拜。